Hello，大家好，又嚟到力哥每日分嘅時間啦。今日咧繼續同大家再做呢個新盤巡禮啊。今次咧就講呢個黃金海灣拍案啊。喺未開始之前呢，希望大家可以訂閱、點讚同分享。有時間嘅話咧，可以睇埋啲廣告佢，多謝大家支持。咁人哋新地嘅11C呢，之前律輪銷售啦，買1000幾夥啦。佢見到人哋咧新鴻基咧，點解啲樓盤賣得咁快，賣得咁好嘅呢？咁我啲樓盤咧係咪可以加少少價呢？佢而家咧就乘機加價，唔係乘勢加價，係乘機加價。咁佢而家呢個樓盤咧，啲單位咧之前推售嗰啲咧好多都未賣晒啊，而家又話加價加推啊，係咪想自己咧唔做生意呢？咁呢個盤咧就喺呢個黃金海岸啦。咁其實咧我有時揸車咧入屯門咧都經過噶啦。咁喺呢個Gold Coast 黃金海岸附近啦，咁咧嗰個位置咧就普普通通啦，都係黃金海岸附近啊。當然係唔方便啦，大家都知道咧，住黃金海岸嗰度咧，交通咧係極之唔方便嘅啦。無論你係想出市區荃灣啦，或者去屯門啦，都好鬼麻煩，同埋要嘥好多時間嘅。咁而家咧，旭日國際發展嘅屯門啊、青山段啊，大型嘅臨海項目黃金海灣啊，乘勢加推第2期嘅黃金海灣拍案啊！唉，將啲樓盤呢，一個樓盤就剁開兩期，又改唔同個名呢，其實呢真係好鬼難記嘅啫。咁而家限量加推100夥喎，好搞笑啊！限量加推喎，你個樓盤都成1000幾夥，你有排買啦，仲話限量，仲話你會賣到去平均尺嘅去到12388喎，咁呢就真係好貴啊！喺呢個位置，因為呢度呢黃金海岸啦，再過少少喺後邊嘅掃管笏呢，而家嘅樓價呢就跌到去8000零蚊啫。啲新樓啊，就算呢個海和山啊，都係8000零蚊啫。咁你而家呢個賣12000幾，就算俾個海景你啊，都唔值呢個價錢啦。咁一折實入場價呢就356萬啊。咁發展商梗係話自己呢景觀較佳啦，90% 望到海景啊。咁呢。而家咧就以價單形式咧就98夥咧就以先到先得啊，其他咧50夥咧就係招標嘅。咁講下啦，點解佢話用先到先得嘅形式嚟開售咧？其實咧呢啲 case 咧即係話咧呢個樓盤咧已經賣咗好耐噶啦，同埋而家價錢咧已經冇乜點減價，甚至乎而家加價添，所以預計咧唔會有好多人咧有興趣呢個樓盤啦，唔會好多人走嚟排隊買啊，或者抽籤買啦，所以咧呢個發展商咧索性咧慳翻啲成本啊，唔搞呢個抽籤啊、入票啊呢啲花神啊，索性咧直接嚟啊！你嚟買嘅話咧，你肯買，你肯落搭嘅話咧，我就賣俾你噶啦。點會咁多人即係撲佢排隊買啊？呢個樓盤咁鬼貴，而且係個位置極之唔好啊！佢可能咧以為自己咧係11C咧西貢嘅高拍啊，諗住咧用萬幾蚊都要賣得出啊！咁但係咧絕對咧呢個位置咧同高拍咧唔可以直接比較嘅，因為呢度咧出咗名屯門公路咧係交通咧係最大問題嘅，係啦，經常咧都有一啲事故發生啦，咁要封路啦，所以交通咧隨時會大塞車，所以呢個位置咧都幾麻煩嘅。咁佢就話啦，呢個優點咧就我2分鐘咧去到黃金海灘啊！你而家係咪去度假游水呢？首先黃金海灘個泳灘咧又唔係靚啦，咁咧你又唔會成日走去游水啦，你2分鐘去到海灘咧，我嚟做乜鬼呢？完全唔係個優點嚟嘅，反而你望到海景咧都算係個優點啊！但係2分鐘行到海灘咧，一定唔係呢個優點嚟嘅。咁呢個黃金海岸咧拍案咧最成咧就加推咧1張嘅5號價單啦，裏邊有100夥啦，包括10夥1房啊，52夥2房同埋18夥嘅2房聯儲物房啦，就4夥呢2房緊廚啊，7夥3房9夥特色戶啊，面積由269尺去到655平方尺。咁而家呢，因為啲2房單位呢，可能呢驚難買啊嘛，個價錢又高啦，係啦。咁佢而家呢就送埋家私啊，貼埋大床家私俾你，係啦。咁呢，如果你唔要家私嘅話呢，再減你12至15萬啦，係啦。咁呢，折實嘅尺價呢，平均就12388蚊啊。咁比起年初呢，第4號價單呢就11388呢，佢而家呢就加咗8.8%啊。
佢居然咧就夠膽死加價，即係話咧旭日國際咧似乎咧就唔等錢使啦，佢唔需要急急去貨啊，因為咧睇怕聽日開售嗰陣時咧去貨速度咧係非常之慢嘅。咁我哋一齊睇下個5號價單先啊，係啦，睇下啲單位咧定價幾多錢。佢嘅定價咧，譬如呢啲都係兩房啦，450尺啊，13,000蚊一尺，13,900，有啲去到14,000。咁啊最高咧去到15,000蚊一尺喎。咁啊睇下咧啲折扣先啊，都好搞笑㗎，因為咧嗰啲折扣嘅名咧好特別嘅，係啦。咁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個折扣咧就係話咧，如果你係俾晒啦90天內咧成交嘅話，俾晒錢嘅話咧，就有最高嘅6% 嘅折扣啊，係啦6%。咁跟住咧下邊咧有其他折扣啦，包括海灣生活啦2%，稅務補貼2%，更上一層樓，哇1%，咩叫更上一層樓咧？限時優惠啊1%，呢度加埋咧有6% 嘅優惠啦。咁仲有咧，佢頭先買個兩房嗰啲咧會送家私啊嘛，咁呢啲就係家私啦。如果唔要家私咧，大約有12萬至到15萬嘅優惠嘅。咁同埋今次咧，旭日國際咧就有個叫做僱員現金回贈啊，係啦，就有3% 嘅。咁但係咧呢啲只限咧係旭日國際自己嘅僱員嚟嘅啫，同埋咧就唔俾代理參與㗎，即係話咧唔經中原唔經美聯啦。咁咧你如果係佢嘅職員嘅話咧，咁你就可以用呢個職員價咧就額外3% 回贈啦。係啦，咁應該咧一般嘅地產代理咧都唔會幫呢啲職員搞㗎啦。如果你行到去買嘅話咧，一定係用翻個普通嘅折扣嘅啫。咁折扣嘅金額咧總共頭先計過啦，就係6% 啦，再加6%，即係12% 啊。咁折扣咧就係12% 嘅。咁我睇下咧啲單位咧大約幾多錢咯喎。咁我哋咧計一計先。咁咧舉例咧，我哋揀呢個單位啦，係1A 座啦，係啦，12樓 E 室啦，上面積咧450平方尺啦，售價636萬6千嘅。咁咧乘翻個折扣啊，12% 啊，即係800折。咁即係話呢個兩房單位咧都要咧560萬㗎，係啦。咁啊買個兩房單位560萬喺呢個位置咧，其實價錢咧仍然係偏高啊，絕對唔係抵買嘅。咁睇下個尺價啊，除翻450，咁尺價咧12,500啦，係啦。咁喺呢個位置咧，一個尺價要去到12,500咧，絕對係偏高嘅。一陣間我哋睇下咧呢度黃金坊附近啦，或者掃管笏呢啲尺價咧。去到幾多錢啊？去到即係8,000啊、6,000咁啊！咁你冇理由咧，即係萬幾蚊咁高買呢個單位噶嘛？係咪？咁講下咧嘅銷售安排先。咁聽日咧就分第一批同第二批啦。A、B 啊，A 嗰啲咧就係咧價單單位嚟嘅，B 係招標啊，係啦，唔好理佢啦。咁啊懶係巴比咁，一啲就價單，一啲就招標，係啦。咁呢批咧就 A 咧就係價單啦，咁隔離 B 咧就係招標啦，係啦。咁佢咧就以先到先得形式嘅方法嚟買㗎，就唔使抽籤嘅。咁大家有興趣買嘅話咧，只要同啲地產代理咧洽購咧，就一定咧會捉住你去聽日落去買㗎啦。咁我哋睇下咧呢啲黃金海岸柏岸嘅樓盤嘅銷售情況先啊。咁其實咧睇翻呢啲地產代理嘅網頁咧，你都知道咧而家咧佢係有好多單位咧就未賣晒，仲係賣緊㗎。佢居然而家咧就加價加推啊！佢真係咧唔想賣晒啲單位啊，佢想慢慢賣啊，唔知賣幾多年啊？係啦，因為而家咧發售中啊，有161個單位啦。已經有人認購咧355個啊，即係有161個咧係未賣出嘅。咁聽日咧就再多100零個啦。咁而家咧就聽日咧就變咗個出售中嘅單位就變咗200幾個噶啦。咁你好多單位都係未賣嘅。咁我哋睇下咧喺附近咧黃金坊附近咧呢個位置咧都係個青山公路嚟嘅，咁都交通差唔多噶啦，同嗰度都係都係青山公路啦，好容易出路口嘅。咁呢度咧就係對卡苗啊，咁咧個向東南嘅兩房咧跌到去400萬啊，6年唔見184萬，咁啊尺價幾多咧？尺價咧一陣間啊，你再計計咧嚇死你啊，好平。
咁呢個呢，就係屯門啦、掃管笏啦，咁都係黃金海岸附近啦。咁呢個卡繆嘅單位啦，咁係套兩房嚟嘅，就400萬元成交啦。咁呢個單位呢，就係中層 A 室啦，上面積呢有587平方尺喎，都算一個大啲嘅兩房單位嚟㗎啦。咁係套房嚟㗎，兩房嘅套房。咁呢，向東南啊，咁業主叫價已經唔係高㗎啦，450萬啫嘛。咁呢，再講價400萬成交啊，減幅11%啦，尺價係6814蚊啊，即係跌穿7000蚊啊，係跌穿7000蚊啊，6814蚊啊。咁呢個價錢呢咁鬼平嘅，咁你點會啊走去呢？用600幾萬或者500幾萬呢？即係買個新嘅黃金海岸咩海柏兩房啊？呢度呢400萬呢已經有交易啦，仲印花稅呢都慳翻唔少啊！咁呢個 The Carmel 呢，其實呢都係一個半新盤嚟嘅，入伙年期呢，只係2019年6月啫，所以呢個環境啊或者個狀況呢，仍然呢係非常之好嘅。咁另外咧，除咗呢個 The Carmel 嗰度咧，咁呢度掃管笏嘅提案咧，咁嘅三房最近咧都係唔夠8400蚊嘅啫嘅尺價啊！咁咧就較佢個單位高峰期咧就腰斬一半啊，一半咁劈落去啊，係啦，即係原本就1萬幾啊嘛，而家8000幾啊！咁呢個單位咧就係咧一座10樓 B 室啦，上面即係798平方尺啦，三房連套房儲物房嘅間隔啦，成交價670萬啦，尺價係8390蚊啫。咁個原業主咧喺2019年啊，以高達咧個尺價18812蚊買翻嚟嘅，而家腰斬一半啊，即係話咧50% 啊。咁即係佢買翻嚟呢個單位咧要成13萬、14萬嘅，真係好誇張啊！所以而家呢個屯門啊、黃金海岸啊、掃管笏啊，或者係頭先個卡繆嗰度咧，都係賣緊呢6000幾、8000幾一尺。如果你用萬幾蚊咧買個新盤嘅話咧，你將來蝕讓嘅機會咧係非常之高嘅。咁跟住咧，我哋睇多一個咧呢啲屋仔啊，丁九啊，星岸洋房啊，都係腰斬啊，6200萬啦。咁佢而家咧連埋啲稅款咧，總共唔見咗8200萬啦。哇，8200萬係即係好誇張啊！一般嘅人士或者打工仔咧都好難儲到呢個價呢個數目啊。咁呢個咧就丁九星岸啊，一棟咧有成3000平方尺嘅洋房啊，最近咧就以腰斬價啦，6200萬元沽出啦。個原業主咧10年前咧以1.16億咧買翻嚟嘅，而家咧轉手嚟連埋稅項咧總共唔見8200萬。咁呢個咧就荃灣丁九段啦，星岸一伙嘅單號嘅洋房啦，上面積咧有3333平方尺嘅，仲有941尺嘅天台啦，同埋1281尺嘅花園啦。咁仲有咧421尺嘅停車位啦，應該可以停到幾架車啦，同埋咧566尺嘅庭園啊。哇！真係好犀利啊！好少有呢啲單位會有咁多天台啊、花園啊、停車位啊，或者係庭園啊，一定係啲屋仔啊先有啊，係啦。業主咧早前咧以8000萬時價放盤啦，最終再劈1800萬啊，以6200萬元成交，尺價咧係18600蚊啊。咁咧睇翻啲相咧，啲屋仔咧都幾靚啊，入邊咧真係好鬼死靚，又望到海啊，係啦。咁冇辦法㗎啦，如果你高位買咗嘅話咧，一定咧而家咧要蝕讓離場啦。咁好啦，力哥嘅分享咧又到此為止啦，好多謝大家收聽收睇啊！記住咧訂閱點讚同分享喎，我哋下次再見，拜拜。